呢個咩嚟講？我有個嘢。哇！哇！喂！有冇計佢收雞啊？咦！好中意食雞喎，同佢傾嗰啲。你今日你係咪練波啊？你點啊？練㗎。快啲超越呢家人！係啊，你今日。而家先至頭頭啊！我又食咗啊！我將嚟唔係啊，三加碼可以過人踩，跟住我10秒輸嘅時候就10秒啊，10秒出鬼啊！10秒夠我打就過嚟。10秒頭喺度。我吹牛頭咁勁。1分我1分。其實咧，你係咪靠吹水吹我？係咯。我又拎住個書包袋住啲籃球板啊！係啊。大咯，我水喎，打住啲羊，咁羊字又夠仔。然後咧，我同我又話：你企喺度睇唔到我呢個啲仔，睇唔到場邊，我去南山頂嗰度先望到佢啲人南山。唉，都失敗真係。下年啊，下年都唔夠啦。下年啊，下年都唔知你攞都係。下年即係可能我一睇之後，我都冇報我張。哎，多謝晒。係，加油先啦！你一發彈咗揼氣喎，應該俾翻錢我。我讓咗揼氣俾你。3年，讓10蚊咯，10蚊。貪心20蚊，你10蚊都仲有500咯，跟住我貪心。兩底都得㗎，兩底。係咪你俾100蚊我啊？我要100蚊。食派豬鮮雲。